two。咁呢個題目咧就認真講句咧就送嘅，係啊，即係認真講真係送嘅優惠嚟嘅。即係點解我話優惠咧？其實佢問嘅應該相對地係簡單同埋直接㗎啦。O 唔 OK？咁咧你會見到嗰20分咧，如果你考試見到咧，咁我自己 personally 咧就覺得係即係我覺得係送分㗎啦，即係我覺得冇嘢好拗喎呢條題目。OK，即係如果俾你嘅話，咁應該係絕對係正同開心嘅事嚟嘅。咁咧先講啦，呢條應該係唔好意思啊，應該係 Sam Two 嘅。OK，我錯 Sam Two 嚟嘅。咁咧你就會發現咧，呢20分如果考試見到咧，咁其實就一定要揀嘅，尤其是 B2 如果有得揀啦嚇，得唔得 ？OK，咁咧我哋而家就會經歷下。咁無論你幾唔中意 probability 好乜都好啦，你都應該係直接要揀，一定要做嘅，因為中間優惠啊。OK，先嚟，佢今日而家就話俾你知咧，而家堆人啦就去急症室，咁而家咧就 follow Poisson distribution，咁好啦 ，mean 咧就係4 per hour，OK 寫低咗第一件事。好，下邊 A part 嗱，我想第一件事係大家要分得清究竟其實知唔知咩 distribution 先，OK？咁今日咧你嗱好快地去望到啦，佢而家就話俾你知 emergency room 仲喺急症室1個鐘頭出現幾多次，佢要 exactly 3次。好，第一件事答我係咩？梗係 Poisson 啦，係咪？喂，所有嘢一模一樣嘅喎，俾齊你嘅咯喎，係咪？得唔得 ？OK，咁根本上一定係咁啦。O 唔 OK？可唔可以？就係咁啦。咁所以啦，好簡單，做到咁嘅時候，直接知道 Poisson 就係正 Px 等於3。咁當然啦，件事禮貌上都要寫翻一次條 equation 俾你嘅，咁就會變咗做 E 嘅-4嘅3次 over 3嘅 factorial。O 唔 OK？篤機我唔篤啦，留翻俾你哋做啦。O 唔 OK？咁做得嚟啦，可唔可以？嗱 OK 啦，好冇？嗱咁咧記住咧都一樣，你只要肯定佢係 Poisson，就記住睇下使唔使轉時間 time frame。既然大家都係1個鐘1個鐘，冇嘢要轉，收工，完成4分送嘅。好 ，Part B。Part B 又睇，所有嘢再嚟嘅。佢今日只不過轉咗問 at most 2啫，仲係 an hour，所以我話 Poisson 贊唔贊成 ？OK 啊，係咪？可以啊，係咪先？所以 Poisson 仲係贊成啊，冇問題啊。OK，開心。OK，好啦，繼續。咁既然係咁，又再繼續啦。OK，咁所以如無意外 at most 2喎，最多2，即係 x 細過等於2啦，係咪即係等於 P0 加 P1 再加 P2啊？O 唔 OK？得唔得？咁即係等於 P0、P1 再加 P2啦。O 唔 OK？可唔可以？又完成㗎啦。嗱，得唔得？咁當然啦，篤嘅嘢我係唔篤㗎，咁留翻你自己做啦。咁應該都可以做得嚟啦。O 唔 OK？可唔可以？得 OK。咁好啦，到 Part C 咯喎。佢今日同你講至少5個。哦，大過等於5啦，係咪？得唔得 ？OK，至少5個。跟住啦，佢就話啦，去到 emergency room 仲係斷 hour。我仲係吸個印俾佢，話俾你知係 Poisson 贊唔贊成？冇反對啦。咁所以其實咧揾大過等於5啫。咁但係咧大過等於5咧係件好麻煩嘅事嚟㗎。咁我就覺得個 Sir 應該就好憎你哋㗎，因為咧你就要將佢變咗做1減 P0 減 P1 減 P2 減 P3 同減 P4 㗎。OK，可唔可以？得唔得？呢件事就真係冇乜計啦，唔好意思，得唔得？減 P0、P1、P2、P3、P4。咁先係一個可以見到嘅情況，有冇問題？得唔得？可唔可以？咁大致上都見到啦。咁篤機嘅事都靠你哋，應該都做得嚟㗎啦。咁好啦，到 Part D 咯。嗱，冇理由咁着數咧，俾完12分你咧，跟住繼續問㗎。其實問都好 standard 㗎啦，問你1次 at most at least，得唔得 ？OK，咁好啦。佢跟住而家最重要，我話有邊個 keywords 啊？個 keywords 係講 inter-arrival time between 2個 consecutive 方法。見到呢個字，我話最緊要即刻諗起啲咩啊？即刻就要諗佢仲係唔係 Poisson？唔係，佢係 exponential。O 唔 OK？佢唔係 Poisson 咯，佢變成 exponential distribution 咯。O 唔 OK 啊？得唔得 ？exponential 咯。OK，可唔可以？咁好啦 ，exponential distribution 嘅時候要留意啲咩啊？咦，佢今日交代係35分鐘喎。咁點好啊？咁你第一件事就將原本 Poisson 俾你嗰個4 per hour 變咗4 per 60 minutes 先，O 唔 OK？合理啊，係咪先？得唔得
60 minutes，O 唔 OK？咁好啦，咁係咪即係代表而家如果你除翻 exponential 係寫低啦，新嘅 μ 係咪應該就叫60除4等於15分鐘啊？嗱，雖然大家都叫 μ啊，唔好誤會，你哋好似新嘅 notes 好似已經改咗 Poisson 叫做 lambda 噶啦，我唔理你哋，得唔得 ？OK，我對符號呢件事唔介意。O 唔 OK？嗱，記唔記得先？只要你覺得佢 exponential，唔該你就轉翻一個屬於佢嘅符號。咁好啦，佢話而家 between 兩個係要少過35分鐘，用 Poisson 咯，一減翻 E 嘅35。E 嘅35分鐘，再除翻15，得唔得 ？O 唔 OK？咁你就應該可以計到我哋嘅答案啦。有冇問題？做唔做到？嗱，明唔明成件事有 logic 啊？嗱，如果你做到咁咧，其實咧就會最容易理解啊，得唔得 ？OK？咁你先唔錯。嗱，記住中間有轉換喎，由 Poisson 轉 exponential，留意翻第一件事個單位有冇問題。OK？留意翻個單位有冇問題。OK？如果單位冇問題，恭喜你，得唔得 ？OK？如果單位有，就好似我頭先咁要轉換。OK？本身由 hour 嘅嘢轉翻做分鐘，得唔得 ？OK？可唔可以做到啦 ？OK？咁好啦，跟住啦，下邊就再講啦，到 part E，find the probability。OK？又係 inter-arrival time 係 more than 78分鐘。即係 X 大過78啦，係咪？大過78啦，O 唔 OK？咁即係應該就會變成 E，冇嘢好擔心，唔係78高過15咯。我都唔知有咩好擔心，咁你就應該計到個答案完成，得唔得？可唔可以？好嗱，咁咧呢條題目咧就成為咗一個 practice 20分嘅題目，就係將成個 Poisson 同埋 exponential 嘅轉換啦。我漏咗咩？我漏咗符號啊，係漏咗個符號啊。sorry。